大家好啊！咁咧12月咧，通常都有好多咧，完全係新考 QP 嘅學生喎。咁我呢度就想解釋下，應該要點揀 paper。嗱，嚟緊咧就仲有2次嘅筆試，之後就會轉機考噶啦，即係 computer base 噶啦。咁我哋就要揀啱 paper 喎，因為呢個咧就會好影響即係你呢一個嘅 CPA 考試嘅 journey 噶啦。嗱，咁咧一定要先考咗 M11，好嘛？因為 M11咧嚟緊 accounting standard 又會改啦，咁同埋咧 M11咧佢去到機考嘅時候又會難搞啲，and 咧 M11根本就係成個 QP 嘅膽嚟嘅。你以後咧有好多科，例如啦 M13 audit 咁樣咧，係好靠你 M11個底嘅。好啦，所以 M11就一定要考咗先。好啦，跟住咧第二科如果諗住想一次過考2科咧，可以揀啲咩 paper 咧？嗱，咁呢個就要睇每個人噶啦。嗱，呢個咧就要上一上我哋個 seminar，咁我喺嗰度就會分析翻就係話唔同人就要有啲咩要諗過，咁你先至點樣去拼翻2個 paper 最啱自己咁樣啦。咁我哋到時 seminar 見。